總之邊個做過自己心知肚明，呢度唔係法庭，唔需要證據，我對眼就係證據。今次用《溏心風暴》一個經典劇情，教你分清楚意外、醫療、危疾保險有咩分別。由李司棋飾演嘅大契，有次佢碌咗落樓梯，送到急症室之後咧，醫生淨係話佢擦傷，呢種突如其來嘅受傷，用意外保就可以 claim 佢後續嘅醫療費用同埋急症費用啦。後嚟大契轉介入醫院做檢查，涉及到住院啦同埋做手術嘅話，就用醫療保險。醫生檢查之後發現係癌症復發，嚴重疾病咧就會用到危疾保險，係一次過賠償當時買嘅保額，而癌症復發係可以再賠償嘅。所以大契呢一連串嘅劇情係可以 claim 到晒3份保險嘅。揈咗水俾佢，揈咗水俾佢，揈咗晒啲血果，揈咗晒啲血果。當然啦，《溏心風暴》嘅劇情係極端例子，用翻日常生活出現嘅情況，意外保突如其來意外受傷，例如運動扭親啊、仆親、食嘢近親或者俾蜜蜂針，後續需要睇鐵打、針灸、物理治療都可以 claim 到。醫療保住院及手術使費，例如盲腸炎啊、婦科問題、骨折等等。危疾保嚴重疾病，例如癌症、中風、心臟病、腦退化等。如果大家分唔清，最緊要揾人幫，我隨時候命幫你處理。